戴咗呢個頭套咧，我哋叫做嗰個過程咧叫犬化。其實咧，當你進入一個犬化狀態入邊咧，你嗰個人會放低咗你本身叫做人喺人嗰個好多一啲你諗焦慮啊或者諗緊嘅嘢。其實戴咗呢個頭套咧，單純我啦，我個人會比較變咗直接啲好多，好多嘢唔需要諗。我覺得 cosplay 嚴格啲嚟講，我係 cosplay 人多過我係 cosplay 狗仔。我叫凱文啦咁樣，只要嗌到凱文呢個位咧，其實佢心入邊咧就會有一種我哋叫犬魂嘅覺醒。就係咧，佢會有一種狀態，就係已經我已經有一種酥麻麻嘅感覺，就係哇咁犀利㗎！就係其實正常狗狗如果你有去理解過咧，其實都會有呢啲 terms，佢其實叫 alpha、beta 同埋 omega。咁我覺得我自己係偏向 omega 嘅。咁 alpha 咧就係領袖啲嘅類型啦，喺動物入邊。omega 咧就係偏向中間一個。叫做喺中間中和嘅角色嚟嘅。犬化咧比較似係我哋啦，心入邊嗰個諗法咧，進入咗一個比較退化或者簡單啲嘅模式。其實即係等於你長大之後，你進入呢個社會大學，你係好多嘢、好多事、好多人會令你心灰意冷噶嘛。咁你就要揾一個位去抒發翻呢一啲壓力咯。我明白呢樣嘢嘅。我有啲朋友係中意，即係有啲一樣都係犬化嘅，佢哋係可能中意摸兔啊咁樣，所以每個都即係反兔咁樣。係啦，咁得意嘅咩？我想摸下。甚至乎咧，其實喺外國啦，係講緊咧主人去旅行，佢會特登咧揾一個叫做 pet keeper 嘅人。OK。照顧佢屋企嘅，即係我隻貓咁咯。我去旅行，跟住我就會揾朋友嚟照顧咯。因為我第一次咧，其實係借我朋友去試嗰個頭套。我估唔到戴上去嗰下咧，我瞬間個人好似已經放鬆咗，係啦，有個犬魂覺醒嘅感覺，就係 headspace 咯，係咪 ？Right， 冇錯。咁你命中注定咯，即係你戴已經有嗰個感覺啦嘛。係啦，即係一見鍾情咯，其實。冇錯。Hello， 大家好嘛，歡迎翻到嚟基禁不設防啊！咁今集咧又有新嘅嘉賓啊！咁今集咧我就請咗一個香港嘅 puppy 同大家去做一個訪問嘅，係啦，咁就拆解下我哋嘅香港嘅 puppy 或者可能係台灣啊或者世界各地 puppy 嘅生態圈係點樣咧，同埋咧都會去解釋翻咧大家嘅迷思咁樣喎。原來係啦，咁啊不如呢個 puppy 介紹下自己先。大家好啊，我係凱文。係啦，咁啊 Kevin 啊，係多謝 Kevin 上嚟接受我嘅訪問嘅。好啦，咁首先咧想問下咧，第一個問題就係咧，可唔可以簡單咧解釋一下咧 Puppy Play 究竟係乜嘢咧？同埋對你嚟講咧，最核心、最吸引嘅樂趣係邊樣嘢咧？好多人會覺得 Puppy Play 係戴咗呢個頭套就叫做 Puppy Play 啦，但係其實 Puppy Play 咧好早可以追溯翻去咧，好耐以前咧嘅皮革文化度。其實咧佢係喺皮革文化啦，然後已經變到 SM 文化啦，入邊衍生出嚟嘅一個叫做癖好咁嘅。咁咧其實咧，即係你見到我個頭套啦，其實咧佢主要都係。即係呢個係皮啦，當然到後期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質地嘅頭套啦，咁樣喺 Fetish 入邊都叫做頗獨立嘅一個分支嚟。OK，咁但係都即係都要強調啦，其實佢喺Fetish 入邊咧係自助餐嚟嘅，即係佢唔係你玩得puppy 你就唔可以連埋膠衣啊或者其他嘅一齊玩。有啲人可能會同其他一齊玩，就係膠衣 puppy 都會有啦。咁好多喺可能喺各大嘅乜盒嗰啲網站都會有好多嘅，或者 X 啦 X 已經係好多啦，已經係。因為呢一件事咧比較多爭議嘅喺呢一個位上面，咁所以我都強調，其實佢唔係二元對立嚟嘅，咁其實佢係你。即係大家各有喜好嘅啫，所以咧你見一開始咧，其實舊嗰啲咧全部都係以皮為主，咁去到後期咧，因為熱啊成嗰啲，先至會有好多唔同嘅質地咁。係適合呢個東南亞天氣啊，因為我見呢啲其實都幾透氣，同埋佢係有啲彈性嘅。咁但係你戴嗰個你一睇就知貴嘢啦。咁一陣間咧再訪問下你咧，呢度呢個頭套係點樣得翻嚟啊嚇？咁最核心最吸引嘅樂趣，你覺得係乜嘢咧？其實戴咗呢個頭套咧，我哋叫做嗰個過程咧叫犬化。
其實咧，當你進入一個犬化狀態入邊咧，你嗰個人會放低咗你本身叫做喺人嗰個好多一啲你焦慮啊或者諗緊嘅嘢。其實帶到呢個頭套咧，單純我啦，我個人會比較變咗直接啲好多。好多嘢唔使去諗，好多嘢唔使去，即係處於一個放鬆嘅狀態。即係變咗第二個人格喎，係嘛？即係同你平時你嘅真實身份係另外一個人格咁樣，係嘛？冇錯。另外一個身份，冇錯。其實有少少似 cosplay 啦，係嘛？可唔可以咁講咧？可以咁講。cosplay 係你要進入嗰個漫畫、動漫人物嗰個角色入邊噶嘛？如果正常即係叫容易啲理解，其實係 cosplay 啦。但係我比較覺得即係我個人嘅認同入邊咧，其實我覺得我直頭係已經係呢個角色，只係我平時喺人嘅角色入邊，我有好多嘅層面，有啲要扮演出嚟，去例如去返工啊嗰啲嘅角色嘅架構。但係其實喺我嘅人本身層面，我覺得 Puppy 先至係我個人最自然嘅狀態，即係我乜嘢都唔使諗。即係其實應該調翻轉喎，係你平時翻工啊對人嗰個人格係你嘅副人格喎，你嘅真正嘅人格其實係做狗仔嘅時候。係啦，所以我其實覺得 cosplay 嚴格啲嚟講，我係 cosplay 人多過我係 cosplay 狗仔。哇！呢個大家好認同啊，係嘛？大家每日對住老細都係 cosplay 㗎。冇錯。OK，咁我承接翻咧頭先嗰個你講到嘅點啦，就係咧。Puppy 入邊有一個 terms 叫做 headspace 啊，咁你可唔可以解釋下 headspace 係乜嘢嚟咧？咁同埋其實你即係進入呢個 headspace 嘅時候，你個腦袋啊會唔會有一種譬如係即係頭先講到放空或者好興奮嘅感覺定係點樣咧？即係可以解釋一下嘅。其實首先咧第一樣嘢有好多人誤解咗咧，就係戴咗呢個頭套入去嗰下先至係進入咗個 headspace 嘅狀態，即係犬化，我哋叫犬化嘅狀態。但係其實咧。有好多人啊，佢唔一定係要，即係呢一樣嘢唔一定係 must 嘅。其實每一個人咧，佢進入 headspace 狀態，可能有啲人咧係你嗌佢犬名，即係我哋每個人都犬咩話？犬名犬名係啦，即係佢可能好似我啦，我叫凱文啦咁樣。只要嗌到凱文呢個位咧，其實佢心入邊咧就會有一種我哋叫犬魂嘅覺醒，就係咧佢會有一種狀態，就係已經我已經有一種酥麻麻嘅感覺，就係咁犀利㗎！即係嗌一嗌個名就已經係覺得係有一個已經入咗即係嗰個犬化狀態，就唔使着嗰啲 costume 嘅。唔一定要着嗰個 costume。甚至乎我哋其實有時可能見到自己嘅家族成員啦，有時唔使戴個頭套就會自己喺度嘔咁樣，即係好似落叫咁樣。對話方式係嘔嘅。咁講到呢個即係族群咧，即係 pack 咧，咁我哋一陣咧就會再詳細啲去講入去嘅。好啦，跟住之後又想問下你咯，Puppy Play 咧其實可以好 playful 同埋好可愛嘅，亦都可以好 kinky 同埋好 powerful 嘅。咁其實你自己係最中意邊一種 style 咧？即係例如係好乖嘅狗狗啊，定係一啲好頑皮嘅狗狗啊，定係點樣嘅咧？我其實我個人咧就比較係接近一啲比較乖巧嘅。咁當然頭先你講啦，其實呢個咧都同我哋族群有關係嘅，因為我哋族群咧比較分就係其實正常狗狗如果你有去理解過咧，其實都會有呢啲向色，佢其實叫做 alpha、beta 同埋 omega。咁我覺得我自己係偏向 omega 嘅。咁 alpha 咧就係領袖啲嘅類型啦，喺族群入邊。omega 咧就係偏向中間一個。叫做喺中間中和嘅角色嚟嘅，咁Omega 咧就主要好似我咁樣，就係比較即係叫聽從指令啊，或者叫做比較唔想帶領嘅，即係我係聽人哋或者聽 Alpha 或者聽 Handler 嘅指示咁一個角色，我係偏呢個位嚟嘅。但係唔一定係固定嘅，即係每個人都會係。我可以轉嘅。係啦，喺呢個。即係可能我今日係 Omega，我聽日想做 Alpha，我想帶領咁都得嘅。係啦，只要你同嗰個家族入邊咧，其實大家係傾好咗 respect 咗，傾好咗。即係可以轉㗎喎。係啦，OK，係流動嘅，係流動嘅。我明白。OK，明白晒。哇，即係今日又係每次咧，我都覺得訪問嘉賓嘅時候咧，其實係嘉賓解即係教我好多嘢啊，係我係即係乜都唔知，我今日係一個麻瓜嚟嘅吓。OK， 好啦，咁咧好多人咧會將呢個 Puppy Play 同埋呢一個嘅 Furry 咧混淆嘅喎，咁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兩者係主要係有咩分別咧？例如佢哋嘅 gear 啦，佢哋嘅心態啦，佢哋嘅玩法啦，或者係佢哋嘅 community 係有冇即係有咩唔同嘅咧？呢個咧係一個比較叫做複雜啲嘅問題。係，因為咧
佢唔一定都係講多次啦。其實大家唔一定二元對立嚟嘅。我講嘅嘢亦都唔一定係即係叫係觀察到翻嚟，亦都唔係得唯一一條規矩嘅。大家每一個都唔同。唔少喺 Puppy Play 嘅狀態下咧，都會玩 Fairy 嘅，但係其實兩個係完全唔同嘅嘢嚟㗎。OK，首先好現實啲叫做切 check 咁講啦。其實玩 Puppy Play 同玩 Fairy 咧，兩個嘅你要嘅成本咧係可以差好遠嘅。一套出名嘅 Fairy 嘅裝束咧，係講緊可以去到差唔多6位數字嘅，即係差唔多10幾萬嘅港幣10幾萬，港幣10幾萬。OK，出名嘅Fairy 係啊，大致上都有3間左右係比較出名嘅 Fairy 嘅。香港啊？唔係香港，全世界。全世界，大致上最出名都係大概有3-4間左右。3-4間公司係專做呢啲衫，你意思係？係啦。OK，但係6位數字，即係你玩唔玩得起咧？即係唔係個個都玩得起啊？最基本一套係6位數字，而且咧 Puppy Play 咧，我就係狗嘅角色啦。我哋模仿嘅族群咧，主要都係狗啦。Fairy 咧係講緊佢其實唔一定係狗嘅，佢係獸人嘅形式嚟嘅。佢比較多咧係背後有個角色設定俾佢。其實你係代入緊去嗰個角色設定後邊嘅嗰個人物嚟嘅。我見上網睇 Fairy 可能係一啲好奇幻嘅角色，即係可能係現實中未必有嘅，即係可能係狗頭蛇尾啊，即係好 fantasy 嘅嘢咯，即係唔係話 Puppy Play 淨係真係純粹係狗咯，咁大家可能每日或者可能即係一定會有見過真嘅狗噶嘛，咁完全係兩樣嘢嚟我見，同埋你講到嗰個成本問題係咪因為咧 Fairy 咧佢係因為要由頭着到落身，全身去做，因為佢可能扮人魚啦，呢些我唔知啦。咁你要個下身都要咁啊，但係可能你 Puppy Play 係你低成本，你帶個狗頭，或者你話直情係就咁嗌個名，你自己嗰個名已經 Headspace 已經可以玩噶咯，即係已經你已經得咯，免費咯，即係所以個成本係爭好遠喎。係啊，同埋 Fairy 咧主要佢多數大部分啦係純手工嘅。純手即係人手做，係啦，冇錯，成套衫係純手工。明白。而且咧，嗰個角色咧，即係我頭先所講咧，其實佢有個角色設定。係。佢角色設定係 unique 嘅，即係呢個世界得獨一無二。係啦。所以你要去到嗰個角色去，即係佢可能整完出嚟，你都要 bid 嘅。你都要咩話？bid，你都要拍賣嘅，唔係話你即唔係話你有錢就買到嘅，你都要抽要去拍賣嘅。即係我唔明喎咩意思，即係可能拍賣價高者得咁樣攞。即係嗰啲公司做咗件衫出嚟，即係可能佢會係咪即係做件衫出嚟，跟住就會可能佢會寫一個背後嘅古仔。咁啲人好中意嗰個古仔，就要去價高者得。係啦，我對上次幫我 friend 咧就係講緊要抽嘅，即係佢有一個 character 創造，好中意，好想買。係啦，咁咧係要抽嘅，咁係每個人要填啦。填嗰個填方係啦，跟住然後咧就喺個方嗰個收到翻嚟啦，之後再揾抽中嗰個人啦。抽到嗰個人之後咧，就要開始嗰筆錢啦，俾完咗之後咧，要差唔多等個年零2年啦。跟住先至收到嘅。哇！好似嗰啲眾籌咁樣，Kickstarter 嗰啲即係等好耐咁樣。冇錯啊，所以咁嘅咩？有啲分別嘅，雖然呢啲頭套好大分別喎，唔係有啲分別喎。但係呢啲頭套咧，一樣都有得 custom make 嘅，咁都可能要等3-4個月嘅，但係就一定冇嗰個咁樣。呢個係講緊現實上面啦，但係其實係講緊心入邊，即係如果你講更深層次嗰個分別咧，其實係犬化咧比較似係我哋啦心入邊嗰個諗法咧，進入咗一個比較退化或者簡單啲嘅模式。其實即係等於你長大之後，你進入呢個社會大學，你係好多嘢，好多事，好多人會令你心灰意冷噶嘛，咁你就要揾一個位去抒發翻呢一啲壓力咯。我明白呢樣嘢嘅，即係但係我嘅抒發壓力就唔係 Puppy 啦，我唔識啊，係啦，可以咁講，唔知道呢樣嘢啊。但係 Fairy 就係另一個層次嘅嘢，係啦，即係另外一種玩法。佢甚至乎係將自己跳入咗去另外一個角色入邊。OK，佢唔即係有另外一個身份，而唔係完全係我哋講緊叫做佢犬化第二樣嘢。OK，明白。咁所以喺心理同埋喺現實入邊都
有頗大差別，但係唔係二元對立嚟嘅。OK，有啲人係 puppy play 兩樣都玩。係啦。OK， 明白。好嗱，又想問係啦，咁你做 puppy 嗰陣時咧，你覺得最爽嘅互動啊，同埋 sensation 係乜嘢咧？例如俾人 pat 即係摸頭啦，俾人 pat 啦，有啲人俾啲指令俾你啦，或者係leash walk 咁樣嘅。咁你即係可唔可以 share 你嘅感覺咧？其實我係比較中意即係。只要你都摸我個頭啦，或者勾下巴，即係你當我係一個，即係好似我隻貓咁咯。係啦，冇錯，我就會覺得好狂估咯，一摸佢佢估噶嘛。冇錯。咁點解你一摸你啊烏咁啊又？好驚喎！佢哋話摸我係我進入咗另外一個 mode 嘅，但係其實我實質唔知嗰個表達效果係點嘅。但係即係你自己好，你中意俾人，即係係咪俾 handler 定係俾啲同伴？係啦 handler 或者其實 alpha 啊嘛，maybe alpha 或者哥哥咁樣都會即係或者其實朋友都會摸嘅，即係喺軟化狀態底下。但係即係我哋都講啦，即係最主要玩呢一樣嘢咧，最 respect 嘅摸頭唔係人都可以摸嘅，即係你唔好見到突然之間喺個活動度見到哇前面有個 Puppy 啊，咁 Puppy 應該中意俾人摸喎，跟住就摸佢頭，但係其實係 respect 嘅，你要問咗先。問咗先係啦，嗱，大家都係咧玩呢一啲嘢咧，都係每一次都係科普噶啦，要雙方情願之下去做嘅，就唔好做啲對方唔願意做嘅事啊嚇。係啦，即係你最中意係俾人摸頭嘅。摸頭咁呢個係咯，因為我隻貓又係咧，狗都係咁啊，真係真狗啊！摸咧真係中意摸下巴噶喎，又係即係你最中意呢兩個位係頭頂同埋下巴，同埋即係頭先講啦，爬行嗰啲指令都中意嘅咁樣。哦，即係咪個 handler 叫你爬？可能叫你擔報紙嗰啲，會唔會咁樣嘅？就比較少嘅，有試過擔物咯，但係就未試過擔報紙。哦，擔物你都 OK 嘅，都 OK 嘅，但係即係中意接受指令嘅。係啦，但係我有啲朋友係中意，即係有啲一樣都係犬化嘅，佢哋係可能中意摸肚啊咁樣，所以每個都即係反肚咁樣。係啦，咁得意嘅咩？我想摸下。係啦，我做 master 啦又 OK。大聲吠定係安靜做 pup？ 大聲吠。入 headspace 之後最想即刻玩定係最想即刻瞓低？即刻玩。handler 發指令多定係自己玩多咧？自己玩。中意玩摔角式打鬧定係乖乖地坐低聽話？5、4、3。摔角式打鬧。哇，OK， 即係同啲狗群大家啲 friend 或者可能哥哥細佬咁樣 OK。好好 Puppy Play 最意外嘅興奮係嚟自 gear 定係嚟自互動？互動。中意爬行定係起身行咧？爬行。中意俾人叫 good boy 定係 bad pup？Good boy。我諗都係啩。你覺得戴 collar 舒服啲定係唔戴 collar 舒服啲？老實講，唔戴係舒服啲嘅。哦，唔戴 OK 好。中意玩玩具定係俾主人逗你玩？主人逗我玩。你中意靜靜地坐定係好動到處爬咧？好動到處爬。睇嚟你都係一個好活躍嘅、好好動活潑嘅 puppy 仔啊！我哋翻去我哋嘅問題啦。好，咁 Puppy Play 其實有冇性嘅元素咧？咁對你嚟講咧，同純粹嘅性愛嘅遊戲啊，有咩分別咧？或者係點樣去融合咧？你覺得？其實係唔一定二元對立嘅。即係玩 Puppy Play 啦，其實佢有部分人都會有性嘅元素，有部分都未必有嘅。以我睇或者以我認知，我一般今日係麻瓜民眾啦，即係喺網民唔好插我，真係唔知。我睇我係 Puppy Play 係同 sex 係直接關係嘅，我係啦，但唔一定嘅，唔一定。OK，例如你係中意冇性嘅元素嘅？喺我依個狀態下，就唔中意嘅。OK。因為嗰個首先 Puppy Play 的確係嘅，以前咧可能喺 BDSM 大家都有聽過喺 BDSM 嗰度出嚟嘅，甚至乎咧其實譬如喺台灣啦，佢哋好即係大部分都有Puppy Play 都好中意睇一個小說叫做《軍犬》嘅，咁其實入邊咧都係講緊 BDSM 出嚟嘅元素嚟。小說啊，係即係個啟蒙係咪你意思？係啦，冇錯。哦，明白。咁但係慢慢演化到依家呢一刻啦，其實咧Puppy 同埋叫性嘅元素咧，唔一定要有嘅。係有啲人咧，其實已經係即當初分開咗啦。有時候咧BDSM 咧，即係好講從我哋即係可能好重叫關注或者重點喺我係咪服從，
甚至乎係即係叫 master 啦，係或者我哋啲 handler 度嗰啲嘅情況咁樣。係咁但係其實喺依家咁嘅情況啦，我哋有時咧，其實 puppy 咧已經去到叫做升華到去到陪伴犬嗰類型，即係我唔一定單純去到講緊我一定要服從你，或者喺牀上面服從你。我哋已經講緊係平時嘅情況下，日常生活咯。係啦，即係頭先你講話可能係摸頭啊，即係好似養狗咁樣咯，跟住掉啲嘢俾佢接翻嚟咁樣。冇錯啦，甚至乎咧，其實喺外國啦，係講緊咧主人去旅行，佢會特登咧揾一個叫做 pet keeper 嘅人。OK，照顧佢屋企嘅，即係我隻貓咁咯。我去旅行，跟住我就會揾朋友嚟照顧咯。冇錯啦。咁呵護嘅咩？冇錯啦。哇，真係同養貓貓狗狗一樣喎，咁 Q 嘅咩？OK。所以其實唔一定同性有關係，當然同性有關係嘅都係講緊。即係可以兩樣嘢都有玩有融合都有嘅。係啦。只不過你唔係啫。係啦。但係你身邊嘅朋友有㗎嘛？即係身邊嘅你嘅兄弟啦，你嘅狗群兄弟啦。冇錯。係啦。甚至乎有啲人其實好中意係為數唔少嘅都可能係鎖緊啊，或者即係有一啲貞操鎖啊。OK，係有啊，有好多就係。係啦。我見到嘅係咯，但係我唔知係咪真係邊樣，即係純玩多啲啊，定係玩埋性多啲，我就唔知個比例嘅。所以其實嗰個最重點係尊重。你點去同個 handler 傾溝通？明白，都係嗰句啊，都係科普啊，溝通好緊要啊，係啦，要大家雙方達成呢個共識啊。好，嗱，到最後一條問題啦，咁啊，第一次咧真正玩呢個 puppy play 嘅時候咧，你最深刻嘅感覺或者係一啲小驚喜係乜嘢咧？其實我第一次玩嘅時候咧，係有啲叫做唔係 handler 嚟嘅，我係第一次係同朋友試玩。係啦，或者叫我最印象深刻啦，係收到呢個頭套嚟嘅，因為咧其實唔好睇小你去整一個咁樣嘅，其實都用咗3-4個月嘅，講緊淨係運啫，因為佢其實有好多 custom 嘅元素喺入邊。係。咁我去收到嘅時候咧，其實係第一個反應係我估唔到戴上去頭套嗰下，因為我第一次咧其實係借我朋友去試嗰個頭套嘅，我估唔到戴上去嗰下咧。我瞬間個人好似已經放鬆咗，係啦，有個犬魂覺醒嘅感覺，就係 headspace 咯，係咪？Right，冇錯。咁你命中注定咯，即係你戴已經有嗰個感覺啦嘛。係啦，即係一見鍾情咯，其實冇錯，完全有心跳嘅感覺，完全係，即係嗰個放鬆嘅狀態啦，同埋我。即係完全唔使諗，等待指令，完全喺個心入邊就已經有一種興奮嘅狀態出嚟嗰下嘅感覺。明白。因為嗰下咧係大家陪我一齊開箱嚟嘅，開個頭套嚟嘅。係。咁樣我第一次戴上，其實大家嗰下嘅即係少咗好多我做人嘅嗰個憂慮。係啦。我明白。我第一個反應係，即係瞬間我好似放低晒所有嘢，我完全進入咗一個狀態，就係一個犬化狀態。即係作為一個犬，我唔使諗起碼最簡單，我唔使諗幾時出糧。你淨係想主人同你玩啫，即係有人同你玩咁樣。所以你一戴嗰個頭套 ，even 唔係你自己 custom made，你都好中意啦。所以就毅然就進入呢個香港嘅狗圈，同埋就自己 custom made 咗個頭套啦。同埋你下一集咧會講到嘅，譬如你啲頸圈啊，同埋你有啲即係 dog tag 咁嘅嘢嘅，係啦。咁咧。我哋咧就呢集咧就嚟到呢度先，咁下一集咧就會再繼續深入問下 Kevin 咧佢嘅即係譬如香港嘅puppy play scene 係點樣啦，或者可能係一啲大家對於puppy play 嘅誤解，或者可能譬如你都試過喺戴住個頭套喺公眾酒吧地方都有啲唔係咁好嘅經歷喎，係啦，咁咧下集咧都會同阿 Kevin 咧一去拆解嘅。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先，記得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記得 comment、like、share、訂閱同埋撳個鐘仔，咁就會第一時間知道我最新嘅影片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